Hello YouTube，今日繼續玩 Hyper City，都幾多觀眾睇我嗰個咩開幕禮啊，得啲簡短音樂，我勁一半一半啦，有啲人 dislike 啦，有啲人 like 啦，唔知你哋想唔想繼續拍啦？今日咧就想試下呢度嗰啲 facility 啦，就係parkour 啦，啲人話咧呢度嗰啲 parkour 咧都幾難下㗎。喂，天堂，係咪啊？係咪開埋名啊？你應該瞄翻呢段去啊嘛，依家咩啊？你瞄翻開個名嗰段，我唔使你開個名，你嗌我天得啦，想叫天堂啫。點解人叻咗瞄翻？喂，唔好偷步啊！嚟，唔可以急啊！打唔到你落街添，跳！淡定啲，哎呀！成功！咦？好難啊！但係見到其他嗰啲即係玩 Minecraft 玩到好勁嗰啲友仔咧，呢啲咧對佢哋嚟講咧好冇難度。咁快嘅你唔識跳啊？我唔知我 keyboard 定 Minecraft 問題，我成日撳咗 W 掣之後咧，係咁向前行，我鬆個手都係咁。哎呀！上去啊！我懷疑係我個 W 掣有問題咯。等陣我整翻我個耳塞先。AFK， 喂，其實仲有冇人喺度？冇咯喎。得翻3個人，一個人 AFK 咗。咪即係剩翻我哋兩個咯。本身有另外一個 YouTuber 同我一齊拍㗎，佢甩我底啊，甩咗2日啦。打佢電話又唔聽 ，send WhatsApp 又唔睇。點跳㗎嗰度？喂，你去到邊度啊？我射箭。我睇到。哎呀，跌翻落去咯！哇！咁喂，你喺第4個咧，你係點跳㗎？睇。你住啊！去到呢度 shift 低，企喺條梯上面，跟住助跑機咁轉圈咁跳過去，跟住之後即係殺掣。要轉圈。即係咧，我上到之後再講一次先。OK。我先拍 tutorial 點破一我拍 call 好渣㗎咋。係啊，我都唔記得喺邊。我係 speed building 咯，我係 Hypixel speed building。嗱，你跳到呢度。啊！咩事啊？你望嗰邊。等陣啊。你望住嗰邊，跟住跑過去咁，一嘢跳過去，跟住爬上去。哦。咁 shift 低。見唔到你做咩？總之係望住嗰邊，要望住嗰邊啊！入咗嚟又走。跳！成功！3連發。做咩啊？哇！好似唔知啊，我部機 bug 定係即係發 bug 喎，我無啦啦彈到去對面街都行咗去。跳！喂，我助跑唔到嘅。哇！我見你順閃啊，無端端。我知啦，嗰個人啊，嗰個 admin 啊。咁樣啊？爭啲啊！係啊，我明啦。如果我跳得唔啱嘅話，觀眾請咩咧？一時唔記得咗自己要講咩。慢慢跳，唔使咁急。咁嘅係啊。3節掣打唔到你喎。嚇！喂，我過咗嚟嘅。嚇？唔知點解啊！嗰個 admin 好似傳，即係嗰個 developer 喺傳。呢度冇 admin 喎。唔係 developer 意思係講錯咗。冇 developer 喎，developer 走咗喎。但啱我傳送咗過去喎，我唔信我 cap 圖 cap 俾你睇一睇啦。好啊，如果仲有嘅 cap 俾我。咁樣，哎呀，爭啲啊，好難跑啊！嗰位 kick 死咗。你目標唔係企到去呢個 block 上面，你咧要企到去呢一個
條梯嗰度再爬上去，咁樣嘛就。咁簡單。係啊，跟住你咁跳過去，你呢個咁唉，睇褪後啲，睇緊。褪後啲，喂，等陣睇緊跟住再跑跳過去， OK，我明。喂，即試下係褪後咁樣。你拋下插嗰啲落去就你一唔 shift，人打我喎。我冇好懷疑人 shift 嚟。喎。得啦，你呢個得呢個，即係再跑跳過去。跳啊！好嘢！呢個位好難，呢個位你都要咁爬上去，呢個位好難。點啊？即係我一直跟人打緊，哎呀！我懷疑點解喺度。有冇 check point 㗎？嗱，見唔見到？嗱，見唔見到？我見到。信我講嘅未啊？即係有人喺度啊！我見到。唔信我可以重播。咩料？係喎，我 Windows 加 G，我揾揾先。開遊戲嚟㗎，好似可以。喂，做乜冇一個紅色火把喺度㗎？係咪？我真係懷疑有人隱形。admin 啊，唔係我 developer 啊。睇下有冇人影。好多喎。得喎。我已經掌握到。好多。Stop trolling us。係咯。Yes。咯。I know 啦。我點跳啊你啊？啊！喂！唔好啊 ！Don't put a rest, don't touch at my 佢又講呢個啦。我嚟嘅。咩你？係啊，我將自己講的呢個 diss 且唔怪得知，見到有個人叫做我識啦，我呢度識啦。呢個最前咁跳過去都轉翻過嚟。我不如飛一飛嚟，好唔好啊？哎呀，改咗我 nickname diss boss 咯。咩啊？你將 nickname 個 diss boss。唔啊！有人將我個 nickname 改嘅，唔係我改咯，唔知邊個改咯。developer 咯咪，喂我喺度 skip 咯，好唔好啊？跑到再即係上到去先再係咯，好唔好啊？繼續努力㗎。哎呀，我咧一定要。好啊，就呢度停一停咯。2,000 years later。啊，終於跑到上嚟啦，應該過咗。喂啊！啊冇事，嗰個人喺度成日玩喎。哎得啦，踩落去，耶！好耶，跳完，應該係啩 ？I got the dollars。OK， 喂天堂。天就得啦，喂，你係咪啊？次次都好學。你跑到上未啊？上去啊，上邊啊！哇，做咩行啊？哇！喂，我哋再嚟。我俾雷劈啦！我哋再上翻去嗰度。要入室內啊！唔驚，就係中意俾雷劈。有雷。跳，衝啊！跳。OK。講真啦，嗰個玻璃 block 咗前面啲真係好 MLG 啫，即係你做咗 MLG 嗰啲 buff 啫，因為你真係跳唔到過去。算啦。就喂過嚟啊！你喺邊啊？呢邊啊，見到你啊！喂 ，OK， 下一次咧，我哋就正式去深入呢個超級鐵路入邊究竟有乜嘢啦。今集就係咁啦，拜拜。你咧？